期一至五朝早6至10，香港電台第2台，曾志華、羅啟新、程振鵬、嘉明，晨光第一線。啟新，喂，今朝早繼續咧就係同一個社企嘅朋友傾下偈喎。我覺得咧佢哋真係好得意啊，即係好勁啊都吓。咁啊將一啲咧現代嘅科技啦、新應用啊吓，佢哋咧嗰啲社企咧裏邊嘅管家咧嗰啲姐姐咧，佢係有一張特別嘅 SIM 卡㗎。做咩？我哋通知佢哋咧邊度有 order 啊，點樣統籌佢哋嘅，去邊度翻工啊。咁佢喺邊度 do 啊？佢有手機噶嘛？電話嗰啲。電話係啊。對唔住啊，我低能氣。你係咩卡啊？羅啟新，平凡人的不平凡事。徐博士，琴日我哋係講過呢個管家啦，咁但係咧，因為你知就咁請個鐘點姐姐咧，就係單對單噶吓，佢通訊系統咧就係打佢嘅手提電話啊，咁啊揾到佢啊，話俾你聽做啲咩，咁但係你哋咧就唔同啊，你咁大嘅龐大網絡咧，一個管家2嘅聯絡同埋通訊系統啊，究竟呢樣嘢咧係有咩特別之處咧？我哋現時咧係聘用咗大概有1,300至1,400位嘅同事啦，佢哋其實分佈喺唔同嘅服務裏邊嘅，有家務助理啦，有陪月啦，有長者照顧啦，有推拿按摩啊，有保姆啊咁樣樣。我哋其實呢個服務係服務全香港嘅，18區都有嘅。咁我哋每一日大概咧而家都有成，我諗有300-400單上門嘅服務嘅。咁以頭先嗰個數量我哋去睇嘅話，我哋要同呢一班同事去聯絡，去令到佢哋，譬如話我哋有客嚟到落 order，我哋想將份工派出去。其實如果我哋真係要咁樣打電話嘅話呢，就真係都幾大件事。其實而家香港傳統我諗嗰個家務助理嗰啲提供者嗰啲公司嗰個模式呢，大部分都係用緊一啲比較即係手動嘅模式，就係接咗個 order 之後就去揾佢嘅名單上面嘅一啲家務助理可以做嘅。咁但係我哋覺得其實如果我哋要做一個比較令到個行繼續向前行嘅一個新嘅方法嘅話呢，我哋就用咗一套我哋叫做資訊及通訊科技嘅系統。咁啲客落單嗰陣時咧，其實佢基本上咧已經可以喺網上邊落單嘅啦。當我哋收到呢一個 order 嗰陣時候咧，我哋就即刻喺我哋嗰個資料庫上邊咧配對一啲我哋合適嘅姐姐，譬如話佢個工作地點啦、工作時間啦，會唔會撞其他客戶啦？係啦，有冇時間休息啊？最緊要係啦，我哋就會其實一早已經攞晒呢個姐姐嚟緊呢3個月可以工作嘅時間喺度嘅。咁當我哋一知道呢啲資料一配對咗之後咧，舉個例，我哋揾到10個姐姐係啱嘅。我哋如果要打電話嘅話咧，冇理由要打10次嘅。咁我哋其實亦都研發咗一個一卡通嘅系統。咁其實係一張電話嘅 SIM 卡，擠落去個姐姐嗰個電話嗰度。咁我哋一知道呢個工作有10個姐姐係啱嘅話咧，我哋就會喺我哋嘅系統嗰度咧發一個短信俾呢10個姐姐。咁呢班姐姐咧就會同一時間收到呢個新工作嘅短信。好 high tech 喎，都其實嗰個技術就其實夠噶啦，不過我哋應用喺呢個新嘅範疇上面都幾嶄新下嘅。咁我想問下啦，嗱有啲嘢人夾人緣㗎，譬如我即係用過阿平姐咁樣咧，就係我好中意佢做嘢嘅，咁我可唔可以special request 係我要阿平姐咁樣，或者我唔要啊嫻姐咁樣，因為嫻姐咧就同我阿媽嗌交嘅咁樣嚇，即係我可唔可以有啲咁樣嘅 offer 㗎？我哋啲姐姐好好嘅，唔會嗌交嘅。我哋其實一定得嘅，因為我哋交一個屋企俾呢班姐姐去照顧，其實佢最熟悉就最好嘅，所以我哋盡量都會喺第一次嘅 order 之後呢，我哋都會盡量有可能嘅話安排翻同一個姐姐上門嘅，咁令到嗰個客亦都更加安心，同埋啲嘢亦都做得更加妥貼啦。同一時間，如果嗰個姐姐個客用咗一次覺得唔好嘅，以後都唔想再用嘅，我哋亦都會記錄喺嗰個系統裏邊。但係個姐姐唔知嘅係嘛？嗰個姐姐係唔知嘅，但係佢建議點解我咁少 call 嘅？咁都應該檢討下㗎咯喎。我哋其實用完之後呢，個客都會有一個評分嘅系統，可以喺網上做翻嘅。譬如話今次服務之後，個客會上去評翻一個分數俾個姐姐。咁我哋喺個電腦系統度呢，就會記錄晒呢啲分數。咁我哋一
知道嗰個姐姐啊有啲唔同嘅比分之後咧，有啲差啲嘅話咧，我哋作為一個社會企業，其實都係真係要培育呢班人嘅。我哋就會有同事打去同佢傾下偈，睇下佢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或者有冇啲咩特別嘅情況，我哋可以再幫下佢改善下個服務。嗱，我哋就好習慣啦，攞個手機出嚟啦嚇。咁但係咧，我哋即係有啲同事咧，今時今日都拒絕用呢一個短信嘅。即係點樣可以令到個姐姐咧咁熟習你嗰個系統咧？其實呢個真係一個突破嚟嘅，亦都係我哋一個挑戰嚟嘅。佢哋呢一班嘅年紀嘅人，其實用手提電話多數都係真係打電話嘅啫。咁要嚟用短信嘅話，其實佢哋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要設計到一個好方便佢嘅界面，佢好容易可以睇到呢個信息㗎啦。第二嘅話呢，就係我哋做咗好多嘅訓練嘅時間俾佢哋。由淺到深，點樣由一個 job 佢去睇到去接到點樣去覆，我哋做咗好多訓練俾佢。第三就係我哋都用咗好多我哋所謂嘅典範話俾佢聽。咦，有啲姐姐真係用得好嘅，我哋會叫翻呢啲姐姐翻嚟同佢哋去分享。咁等到佢哋個信心又會提高，亦都會覺得咦，點解佢哋做到，我會做唔到呢？最後佢哋亦都其實呢班姐姐真係一班好有鬥心嘅人嚟。佢哋有啲會同我哋講，我為咗要揾食，唔識都要學到識嘅。